大家好，今日咧學習下吸水性皮革同埋非吸水性皮革嘅分別喎。咁啊，吸水性嘅皮革咧就顧名思義啦，你滴一滴水落去，大約1分鐘到咧，佢就會變咗深色嘅。咁呢個啲水就滲咗落去啦。咁啊，吸水性嘅皮革啦。咁有咩啟示咧？咁就話佢哋嘅性質咧又唔同嘅。咁大家睇睇詳細。咁啊，吸水性嘅皮革啦，咁啊佢係深層嘅漂染啦 ，dye through 嘅。咁啊，之前都提過噶啦。咁佢會因為面頭冇一個叫塗層啊顏料咁嘅話咧，佢手感咧就好柔軟嘅，亦都紋理好清晰。咁佢嗰啲叫做毛孔啦睇到啦，咁樣好似呢幅圖咁喎。咁另外就話佢顏色咧亦都好有立體感嘅。咁相對呢個非吸水性嘅皮革嘅話咧，佢表面咧就噴塗嘅就好似呢個紅色嗰層咁樣。咁有一層嘢喎，咁啊保護好啲啦，咁啊即係耐磨啦、耐用啦。咁但係就話手感就冇咁好啦，因為咧佢會有啲膠嘅感覺。咁顏色咧就通常都係比較單調嘅。OK，睇睇呢個單人 sofa 嘅皮革咧，吸水定唔吸水先嗱？滴啲滴水落去，哇！一滴落去咧，即刻深色晒喎。咁呢個咪吸水性嘅皮革咯。好，我哋睇睇呢個 sofa 嘅皮咧，吸唔吸水喎？咁嗱，你見到啦，佢流走咗咁嗱，唔吸嘅佢其實，因為咧佢表面有個塗層啊。咁其實塗層咧，我哋都見到嘅，其實可以見到嘅。有時如果你經驗多咧，可以睇到佢有個塗層，其實試都唔使試。咁當然啦，需要少少經驗嘅累積啦。今日咧就講到呢度，咁下一個視頻我哋再見。